to my channel。咁因為最近呢2年咧，我都居住喺中山嘅。咁以前咧可能就係買嘢嘅時候樓下有1+1。咁而家咧，因為朋友圈裏面咧總會有人曬3號嘅烤雞同埋瑞士卷，盒馬嘅活新鮮，半個鐘就可以送到屋企嘅嗰一種。咁連菜市場咧都變得好似網紅店一樣，又靚又乾淨。咁問題就嚟啦，會員費260蚊嘅3號同埋免會員費嘅盒馬，到底差喺邊一度呢？咁本土嘅巨頭1+1仲受唔受歡迎呢？咁今日咧，我哋就嚟講下中山行超市嘅5大選擇啦。咁我就結合最新嘅情報同埋自己嘅實戰經驗嚟帶你選擇邊個超市先係最適合你嘅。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3號嘅會員商店啦。佢嘅人設咧就好似一個嚴謹嘅德國工程師咁樣，用付費嚟進入圈子，用大包裝同埋極致嘅單品效率降低選擇成本。所以其實佢賣嘅唔係一種商品，而係一套中產家庭生活嘅解決方案。260蚊嘅會員費只係門票。咁入到去之後，你就會發覺其實佢哋品類並唔算多，但係每一個幾乎都係爆款。咁巨大嘅購物車同埋超大嘅包裝咧，就明擺住話俾你知，唔好日日嚟一次就搞掂一個星期。佢嘅烘焙區牛肉同埋零食咧，幾乎都係閉眼入嘅代名詞。咁佢適合嘅人群畫像咧，就係非常之清晰啦。有車有囤貨空間同埋追求生活品質嘅3口以上之間。咁第二個超市我想介紹咧，就係流量明星拜盒馬先生啦。咁佢個核心邏輯咧就係線上同埋線下一體化嘅，用鮮活同埋即時嚟重新定義咩叫買菜。咁如果話3號係計劃性採購，咁盒馬就係衝動性嘅美味。咁佢嘅靈魂咧，通常都喺佢哋嘅海鮮乾同埋餐飲區。更重要嘅係咩咧？佢用合區房呢個概念，將超市開到你手機裏面，30分鐘送達，解決係今晚食咩嘢嘅燃眉之急。喺中山嘅火爆係因為佢哋捉住咗年輕人想要生活品質又怕麻煩嘅痛點。咁第3個超市我想介紹嘅咧就係1+1咁樣嘅一個街坊基石派嘅本土超市啦。佢嘅人設咧就好似一個幾廿年嘅老街坊咁樣，核心邏輯就係密度創造便利，知根知底，滿足傳統嘅需求。所以無論江湖點樣風雲變幻都好啦，1+1嘅地位依然係非常之穩固嘅，因為佢解決咗超市最原始嘅功能，就係應急同埋日常。你可能會專程去嗰個大採購，但係突然間屋企冇咗豉油，落樓5分鐘佢就可以買到啦。咁佢嘅商業結構咧係更加懂本地人嘅胃。嗰啲煲湯料啊、熟食檔啊，係好多新超市都學唔嚟嘅煙火氣。佢係中山人生活嘅基本盤同埋穩定器。咁第4種超市咧，就係我想介紹好似大潤發同埋永旺咁樣，全能全家歡樂派咁樣嘅商場超市。佢嘅人設咧就好似一個靠譜嘅大家長咁樣。佢嘅核心邏輯就係依託大型嘅商業綜合體，提供一站式嘅購物同埋娛樂嘅體驗。咁呢一類嘅超市咧，佢經常會喺大型嘅商場裏面出現嘅。咁佢嘅優勢可能唔係最尖嘅貨，亦都唔係最快嘅配送，而係全能。咁週末嘅話，一家人可以俾細路仔喺商場裏面玩，然之後咧大人就去行街採購，最後食個飯睇個電影。咁佢滿足嘅咧係家庭集體出行嘅複合型嘅需求。咁超市本身只係其中嘅一環。咁第5個我想介紹咧就係農貿市場啦。咁佢嘅核心邏輯咧就係用現代化嚟
管理改造傳統優勢，新鮮同埋人情味係核心嘅競爭力。咁千祈唔好以為菜市場過咗時間，因為而家新改造嘅市場咧，環境都堪比超市，內核冇變，最新鮮嘅本地食材可以討價還價嘅人情味。對於雞有雞味、魚有魚味嘅廣東人嚟講咧，呢度先係風味之源。佢哋同超市咧唔係代替關係，而係完美嘅互補。所以面對中山超市嘅戰國時代咧，我哋完全不必要焦慮，因為呢啲可以說明我哋嘅城市更加有活力，我哋嘅選擇更多。咁作為消費者，我哋先係最大嘅贏家。咁你哋最中意邊一間超市呢？歡迎嚟到評論區嚟同我討論一下。我係思思，我哋下一期再見。